早排同大家開箱過 Toys嘅8具封號啦，咁今日咧就一次過開箱埋另外兩隻咧，就係 Blue Blazer 藍強擊號同埋 Yellow Crusher 熱黃超戰號啊！哇，睇翻個盒真係超級巨型。咁其實開咗箱之後咧，都係同之前隻8具封號咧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有部分嘅組件咧就係預先做裝咗㗎啦，另外就要有一啲就係要自己剪件去砌嘅。咁因為呢兩隻咧大部分嘅件都係一樣啦，咁但係就有少少顏色上嘅唔同啊，所以組裝完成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多咗一啲異色嘅一啲件出嚟啦。組裝晒兩隻嘅時間咧都真係非常之咁短啦。咁同埋咧，我係一次過剪晒所有嘅件出嚟咧，然之後先至慢慢再砌嘅。咁基本上都唔會話即係搞亂啲件嘅，因為實在太簡單啦。兩個駕駛員咧，藍寶同埋黃寶咧都係預先上咗色㗎啦。咁就係主要個面上啦，同埋心口嗰粒彈珠嘅位置啊。擺咗入去駕駛艙咧，都係有個老問題咧，就係你如果有少少喐動嘅話咧，咁佢都係好容易會走咗位嘅。同埋今次呢兩隻咧嗰個頭盔啦，冚埋咗之後咧，後邊有個咁嘅 lock 嘅。咁而家就將個駕駛艙都擺埋入去啦。咁今次咧都係做晒分析分件啦。咁你會見到除咗呢啲嘅英文字啊，同埋佢個名啊，仲有頭先個駕駛艙入邊嘅 control panel 之外咧，咁其實而家咧都係一個掃組嘅狀態㗎啦。咁啊真係完全係一張貼紙都唔使點貼咁滯。另外可以提下咧，就係佢個金色嘅角嗰啲位置咧，而家全部後邊都係有補件嘅，咁就唔會有一個偷膠咁樣嘅狀態啦。就簡單睇下佢嘅可動啦。咁其實頭部同個身咧都係冇任何嘢可以喐啦。咁但係手臂咧都係可以咁樣前後咁反啦，有個 butterfly joint 啦，可以咁樣水平提起隻手啦，可以做到360度轉啦。咁但係呢個位咧，佢都有翻個水平轉嘅，手嘅屈曲咧就係90度嘅啫。咁而個拳頭咧，其實都有單獨嘅水平轉嘅。咁去到腳咧，當然就可以做到啲踢腿啊。咁膝頭哥都有得做個咁樣嘅屈曲啦，同埋可以向外反都得嘅。腳掌當然都有做翻個少少嘅接地啦，咁其實都夠用嘅，因為講真就佢抹得太大對腳咧，都冇乜太大意思啦。佢哋都有各自一個特色嘅武器啦，咁啊黃超戰號咧就有呢一個嘅 speaker 啦，同樣都可以咁樣反上嚟嘅。咁而藍強擊號咧就係一個好似準星咁樣嘅嘢啦，可以咁樣揭起啦。呢一度咧就會係用咗個透明藍色件嘅。聲效方面咧，我哋先回顧下隻8具封號先。對白模，跟住就係藍強擊號啦。咁你聽到發炮嗰個聲咧，係同頭先8具封號係唔同嘅。不過咧，我呢一隻咧喺對白模嘅時候就有啲特別嘢啦，就係唔知點解呢一句咧佢係講唔晒嘅喎。咁我已經試過換電啦，都係會喺呢個位 cut 咗喎，唔知點解。咁但係咧其他嗰啲咧，就係單獨係呢一句就有問題嘅，其餘嗰兩句又反而冇事喎。咁最後就試埋隻黃超戰號啦，發炮冇事啦。喂，呢隻反而冇事喎，估唔到聲效都有 set 位。好啦，估唔到喺個咁嘅位置中咗 set，或者係真係我太黑仔啦。咁但係都唔好理啦，我哋最緊要都係合體啊！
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八巨風號嘅手腳都拎走先啦。咁其實同 N 年前嗰一隻咧個變形嘅方式咧都係大同小異噶啦。手臂同埋腳掌咧就要咁樣去接合埋一齊啦。八巨風號嘅身體咧就要向下拉出嚟，組成腳部嘅機體咧。咁首先要將呢一個位咁樣向下反啦，掀開呢個頭盔咧，將個 cockpit 咧咁樣向下反，遮一遮對眼啊。咁呢個位咧其實就唔 lock 都得嘅，因為陣間咧如果唔 lock，咁就可以令呢個位變咗一個膝頭哥嘅關節啦。咁另外呢一啲金色嘅角要攞走啦，呢對翼要攞走啦。咁同埋就係成隻手臂都將佢攞走。咁腳咧就要向後反一反嘅，左右手咧嘅膊頭件就要互換一下。咁呢邊手咧就配合翻呢一個甲啦。咁另外嗰邊咧就係咁樣吉翻呢個膊頭裝甲落去，咁然之後再將兩邊都合翻埋，咁就變咗個前腳掌啦。跟住攞翻個身體出嚟啦，咁就喺呢一個位置咧咁樣駁埋佢。咁腳部咧其實就已經變形完成啦。金色嘅角咧就可以將佢哋組裝埋一齊啦。最後就要將所有嘢組裝埋一齊啦。咁將黃超戰號嘅呢一個膊頭嘅裝甲咧先裝落去呢一個位啦，再裝翻對手落去。咁腰部咧就將藍強擊號嘅呢兩隻翼咧裝落去。咁然之後再裝埋兩隻腳。咁呢個合體嘅 joint 咧，其實同以前都係完全係一樣嘅。最後燙埋呢隻角喺上邊，超正戰神就合體完成啦！哇，呢個畫面真係好有回憶啊！咁佢嘅高度咧就大概係24 cm 啦。睇翻網上邊一啲嘅比較咧，咁其實係比起舊嗰一隻咧係高咗少少㗎。咁舊嗰隻咧我都有嘅，以前就真係基本上係接近零可動咁滯啦。咁但係而家咧，佢呢一個位置本身八巨風號有一個少少嘅關節可以咁樣上下喐啦。咁同埋而家呢一個位咧都仲有一個關節可動嘅。咁隻手咧都可以360度轉啦。呢一個位咧都有水平轉。咁同埋呢一度咧，亦都係可以水平轉啦。咁手臂咧都可以咁樣向前屈曲90度嘅。咁拳頭咧都係有一個獨立嘅水平轉啊。同埋其實佢個手指咧係可以打開嘅。咁但係暫時就好似未有啲咩可以俾佢揸喺手度玩嘅。而佢嘅腳部咧而家都多咗好多嘅可動啦，向前踢都 OK 嘅。咁呢個位咧，本身八巨風號都有一個少少嘅可動關節啦。咁頭先都有講過咧，呢個位咧其實都可以當係一個膝頭哥嘅關節嘅。咁不過講真咧，其實佢隻腳咧太多可動都唔係話真係咁用得着嘅啫。咁因為始終佢個腳掌咧個接地其實係好有限嘅。咁同埋我覺得唔係太容易扭啦。咁而且你要喐佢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咧就係會成個甩咗出嚟啊！咁因為你都知道啦，佢係靠佢本身呢兩個手掌咧嚟到去揸實呢一個嘅前腳掌嘅裝甲嘅。咁所以如果太大幅度、太用力咁喐咧，始終都係好容易會甩出嚟咯。咁而呢個大髀嘅關節咧，亦都係好容易甩嘅。反而咧合體個 joint 咧，我覺得都還好咯。暫時嚟講就唔係話太易甩嘅。咁樣少少張開腿嘅動作啦，其實佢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反而咧我自己有少少在意咧，就係佢呢一隻金色嘅角咧上邊呢一啲透明件咧，你會見到入邊其實有一個嘅插榫位嘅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因為本身佢已經做咗呢一個坑㗎啦。
咁如果係嗰個嘅尺寸做得好嘅話咧，應該呢粒透明件咧就咁嵌入去咧，就完全唔使任何嘅呢啲插榫咧都可以叫做吉得實啦。咁但係而家就變咗咁樣咧，就似乎就冇咁美觀咯。另外有啲眼利嘅朋友都留意到呢一個位置㗎啦。咁其實之前公佈嘅官圖咧，佢個拳頭上邊都冇呢一個咁樣嘅插榫位嘅。咁可能咧，即係 Toys R Us 咧會係將佢所有嘅呢一類咁樣嘅玩具咧，就集合埋一齊啦。咁可以係有啲插榫啊、咁接點啊嗰啲嘢咧就可以共用啦。咁啊唔知呢一隻咁樣嘅彈珠人嘅系列咧，可以同其他系列有啲乜嘢嘅互動咧？咁終於入手晒咧8颶風號啦、南強擊號同埋就係黃超戰號啊！咁合體咗之後嗰個效果咧，其實我自己都覺得 OK 嘅，因為佢今次嘅分析分件都算係做得幾足啦。就算你完全唔貼嗰啲貼紙咧，都已經係好見得人㗎啦。同埋有少少嘅聲效可以俾你玩啦。咁不過呢一個回憶嘅價值咧，都真係有少少貴啊！買齊咗3隻之後，嗰個價錢咧都有啲金嘅。之後咧仲有隻黑寶咧要準備出啦。咁啊，其實嗰一隻咧應該係單體嚟講咧會係更加貴嘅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對於呢隻 Toys R Us 嘅超聖戰神咧有啲咩嘅意見咧？可以喺下邊留言講下啦。